Hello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另一個 DIY 嘅作品，就係小弟最新嘅一個 300B 嘅膽機啦。你見呢個打開咗個底蓋，你個面呢就係咁樣嘅。咁已經接好咗個source 啦，同埋一個測試用嘅喇叭。膽機嘅底部呢就係一個純 PCB 嘅一個膽，係一個底部啦，就冇用手工point to point 咁接嘅。好處就係因為呢個線路非常之複雜，咁所以呢就唔適合用 point to point 嘅接法啦。呢個膽機有咩特別嘅地方呢？就係佢高壓同埋低壓嘅電呢，全部都係用線性電源嘅，而且佢會係用由低電壓慢慢升到去高電壓嘅，係一個 soft start 嚟嘅。除此之外呢，高電壓部分呢，佢會有個30秒嘅 delay 啦。30秒之後呢，佢先會即係等個燈絲熱咗之後呢，佢個高壓電呢先會開着嘅。呢個好處呢，就係避免高壓喺燈絲未預熱時候呢，咁高壓電呢對嗰個膽呢造成一個衝擊，就可以增加延長嗰個膽嘅壽命啦。線路方面呢，其實都非常之簡單嘅，可以大家望下其實唔係簡單，係容易理解啦。就係呢度有入電啦，然後去到開關嗰度，開關度呢就出翻嚟供俾個火牛，由入邊供翻火牛出口之後呢，佢就有翻高壓電去翻個高壓嘅整流電線路啦，跟住6.3嘅 SN7 嘅線路啦，跟住就 300B 嘅供電線路啦，然後就經過個整流穩壓之後呢，就去翻 300B 同埋6SN7 嘅。呢個部分呢，就係高壓電路嘅部分啦。入邊有好多嘅 RC snubber 嘅circuit 啦嘅線嘅 network， 跟住就經過個整流 CLC 嘅整流之後呢，就去翻個LM317 做一個穩壓，然後就供翻俾6SN7同埋300B 嘅。中間都會有啲濾波嘅電容啦。呢兩粒係一個交聯電容嘅 coupling cap， 遲啲會再換咗兩粒coupling cap， 再試下其他音色㗎啦。喺個測試部分呢，我哋會有兩個咪錶同埋一部 timer。呢個呢就係一個負責測量高壓電壓嘅咪錶啦。呢個呢就係負責測量低壓電壓嘅。timer 就攞嚟計時嘅。個 source 已經 play 緊㗎啦。我哋可以試下開咗部膽機睇下先。一開機嘅時候呢，見到個6SN7 嗰個電壓呢，其實會慢慢由大約2伏開始升到6.3伏左右嘅。高壓嘅部分呢，亦都會維持喺因為佢未開，所以佢維持喺低壓嘅部分，低壓嘅電壓啦。大概28秒左右啦。高壓部分嘅開關呢就會啟動嘅，嗰個係一個 solid state 嘅relay。啟動咗之後呢，佢呢個電壓呢就慢慢由4-5伏到爬升到去376伏左右，係啦。佢穩定咗之後呢，無論係6SN7嘅供電又好啦，或者係高壓嘅供電呢，其實佢都係維持一個穩定嘅狀態，就唔會再變㗎啦。由開機到真正可以穩定 play 個狀態呢，大約需要1分鐘左右。大約1分鐘左右就可以穩定，就 heat up 咗成個膽機㗎啦。我今日嘅介紹係差唔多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知多啲嘅，就方便喺個留言板留言啦。好，多謝各位。